好多謝阿林先生，跟住我哋請阿張志峰先生。OK， 主席各位大家好啦，我哋亞洲 TV 咧同香港人網一樣，都係暫時未諗住申請呢個免費廣播牌照嘅。同埋我哋都因為我哋同埋香港人網都有個合作，都係話嗰個聲明書咧，呢個內容我就唔講啦。但我就想講翻一樣嘢，你諗下，我哋香港人睇，如果我哋一般家庭睇免費電視咧，睇到幾多個頻道咧？答案只係4個或者只係5個。4個咧就係亞視同埋無線嘅中英文台，再加埋有啲屋企就可能免費收到有線一台咁樣啦。你只係睇到5個嘅啫，但係到外國其他地方咧，你睇到幾多啊？起碼最少10個。你澳門、香港個4個，再加埋澳門有3個，再加埋中央都已經有10個啦。諗下香港700萬人就係睇得嗰4個或者5個頻道，我哋選擇會唔會比其他地方少好多呢？同埋你諗下啲落後地方都仲多過我哋嘅，呢樣嘢就更加之係唔可以接受到嘅。咁而家咁樣剩翻咁少嘅頻道情況之下呢，有啲頻道就會出現咗極度保守嘅偏向啦，就好似呢個咁樣無線電視呢，好多時都會變咗有自我審查情況啦，就呢個情況會出現嘅。我諗你大家都會知道呢個，我諗你可能網上面都會睇到呢個啦 ，CCTVB 呢個無線就會變得極度保守啦，因為佢哋太大，太過需要睇好多唔同嘅廣告商，睇到好多唔同嘅利益之下，就會變成咁啦。而其他頻道就只會因為咁樣越嚟俾佢欺凌。而隔離林先生亦都講過，嗰啲藝員亦都會俾其他合約欺凌啊呢啲啦。咁睇下最近最近4大唱片公司咁樣同英皇咁樣決裂啊，有不和嘅，都係因為呢樣嘢出現嘅一個導火線嘅問題嚟嘅啫。所以我會覺得引入新嘅頻道，開放多啲競爭，俾多啲競爭，亦都咁嘅機會係一件好嘅事嚟嘅。而正話謝生個憂慮呢，其實好似阿林生如果講翻美國嗰種咁嘅禁制簽死約嘅話，咁會係一個可以幫助到呢個情況嘅嘢啦。而且我哋都需要講翻多一樣嘢，好多人覺得開新嘅電視頻道就應該要考慮到意識上面，考慮到所謂荼唔荼毒社會嘅問題啦。但我想講翻，如果同創意同埋意識上面比較嘅話呢，我會覺得要創意要多啲人，要多啲批判空間去咁樣先至會好嘅。有時你一啲不當嘅內容要揞住唔俾佢講嘅話呢，你只會令到個內容就會變得啲人就會更加多唔知，更加多無知，啲人就會更加多接收到資訊。但係如果你俾佢講咗出嚟呢，係啦，可能有爭議啦，反而會有討論空間，啲人會傾得更加多，更加可以教到好嘅社會嘅。我就好相信呢個世界就唔係淨係冚埋，即係好似話你有個垃圾咁樣，你就咁冚埋佢嘅，唔抌佢嘅，都唔會解決到問題㗎。但係如果你將佢講咗出嚟，可以討論嘅，慢慢俾大家討論嘅，咁樣就會解決到更加多嘅問題。所以廣管局就唔應該就以社會風氣嚟大量扼殺創意，就應該要更加多機會俾更加多唔同團體可以表達佢哋創意嘅。好多謝各位。好。